我俾你睇啲我哋上車啦！好啊，拜拜。裝好啦。我哋而家去咗城堡酒店啦。去城堡入邊有啲乜嘢玩咧？好凍喎，你凍唔凍啊，家姐？要唔要外套啊？快到啫咩？有個大電影啊！你哋兩個做咩啊？而家搭個車。呢度有一間酒店。拜拜西。中海天有會住邊度咧？喺呢度咧？星樂道啊！快樂個樂喎，你個樂嗰個樂喎。無界村嗰度。拜拜。翻條路喎。我哋而家上翻。前面就係城堡屋咯喎，好似呢兩間喎，如果爸爸記得就。661喎。我印象好似呢度附近。佢住喺度可以停啦。依家就係城堡啦。係。好，謝謝。好啦，謝。他們有個男的，有兩個男的都會講中文的呀。我哋而家就飲緊，好嘢！我好心急啊！我好心急。繼續啊，我影。好啦，拜拜。而家就準備入房啦。而家插咗張卡先。插咗張卡先。打卡先。我一陣間睇入邊有啲乜咧？因為我同芳芳就會去上。嗱，幫我俾張卡你先，等下先。我就咪知咯。呢度。嗱，嘟一嘟先，嘟上面。呢度。嗱，咁就可以開得門啦。係啊。哇！好大啦！嗱，咁我哋因為而家我唔想整污糟鞋，你可唔可以睇要邊個除鞋？你跌一嚿，你已經跌咗個雪糕喺度啦。我幫你執。我幫你摸啦。咁啊！嗱，我介紹廁所俾你睇啊！哦。我介紹個廁所俾你睇啊！咁我哋咁好，樣而家一剔過㗎，冇就咁轉過㗎。呢個就係個廁所，有埋呢個㗎，小朋友嘅嘢，着拖鞋嘅。然後咧，好靚啊！喂，邊個揾咗個射我？冇咩係我哋嘅喎。跟住咧，聽日就可以出去呢度玩啦。聽日咧就可以玩呢一個池啦。有個按摩池，係啊有唔使用快鹽，好好抌。聽朝早先落去玩啦。點解抌走快鹽去啊？一陣先抌啦，你幫我抌走快鹽。緊要啦。我哋再講埋上面嗰張床啊。喂，你可唔可以擺低個雪糕啊？你幫我揸住啊！嗱，咁上面咧，嗱都係嘅，但係我芳芳姐就喺度玩電筒，咁我就同佢介紹。好啦，上面係點嘅咧？你上咗去先啦。嚇，小床咁樣我瞓下。有乜掉你走落嚟先？好大嘅床，好長又大嘅床嚟嘅。咁有冇啲單層嘅咁樣嘅？好靚喎！呢間都真係。關你知。咁繼續行啦。咁可以落㗎。係咁多啦喺度。多啦，而